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所以咧，呢個湯水咧，我介紹俾大家就係好有作用，唔係亂咁配搭嘅，有根有據。阿媽廚房，今日嗰個叫素湯水，又可以叫湯，又可以叫水。近來咧，好多女士話起身嗰時咧，隻手腫合埋咁，腳又腫。春天同熱天交界之間咧，濕氣太重，所以咧你感覺到自己好似脹啊。咁有時候我哋就要煲去濕湯啦。呢啲就係去濕料，即係有2種選擇，就咁煲或者加埋冬瓜加肉。我哋而家咧就睇一睇啲材料。呢啲係藍豆，不過係炒過嘅，你睇唔睇到辣炒過嘅形狀？漿卜卜嘅，呢個就係赤小豆，又唔係紅豆喎。有啲出邊賣嗰啲係竹豆嚟嘅，唔係正宗赤小豆，咩長啊嚇？呢個先係正宗嘅赤小豆。生薏米、熟薏米，生薏米炮製咗之後咧，就變咗熟薏米，就冇咁寒涼啦。即係同埋阿媽一齊嘅啦。咁生薏米好多人咧就話焗水飲，就千祈唔好生嚟焗水，一定要煲過先好。同埋咧，你唔可以一日咁樣嚟飲嘅，飲得太多好多尿屙嘅。對於尿頻人士咧係唔適宜飲嘅生薏米啊。呢個係谷芽，呢個麥芽有消滯嘅作用，滯咗唔開胃，唔想食嘢咧，就煲谷芽、麥芽。如果你睇過我嘅湯水片咧，都有一個印象叫做親子茶。咩係親子茶咧？就即係等於開奶茶啦。記唔記得呢個組合啊？咪係開奶茶咯。嗱，除呢個2、3、4、5呢5樣就再加竹葉同埋燈芯花，就係開奶茶啦。所以呢個組合都係啱各位飲，就唔好見到係開奶茶就係 BB 仔飲嘅喎。大家唔好誤解咗，個組合都喺度啦。就繼續講一講呢個濕料。呢個係運寧，就係寧心安神。好多人呢排成日話失眠瞓唔着，通常都有呢個運寧，好好瞓嘅飲咗。果皮咧就係化氣做，另外咧就驚有啲人咧滯啊，所以我咧就落埋呢個果皮。北芪氣脹啊、手脹啊都好有作用喎，行起啲氣，等佢咧快啲去濕啊。我哋亦都會有一個湯水片介紹北芪同埋黨參，所以咧呢個湯水咧我介紹俾大家就係好有作用，唔係亂咁配搭嘅。有根有據，喺呢個片糖，一來就甜啲，二來咧搞咗解毒個滋潤皮膚。嗱，你唔好以為哇加片糖啊好甜嘅喎。嗱，如果你自己有糖尿病、血糖高，唔好加片糖咯。片糖你最緊要買純正蔗糖，唔好買其他嘅糖。我再三強調就係唔好買其他咩黑糖，唔啱嘅。今次我哋咧煲冬瓜，冬瓜有去水作用，又可以清熱毒。天嗰時咧，佢會有塊蓮葉送俾你。你記住，個人嘅體質唔同，唔係好多人咧接受到冬瓜寒底口淡淡咧。如果成日暈，就唔好飲咁多咯喎，因為咧一飲冬瓜佢就更加暈嘅，所以你哋要小心啲啊！你可以唔加冬瓜噶，就咁用啲煲去濕料，加塊果皮，或者你再加埋1片薑、冬瓜連皮一齊煲，所以一定咧就省乾淨嗰個皮啊！佢切開一大大片，呢個要買喎，係藥材之一，都好有作用。加2公升個水，煲多咗，你可以擺落雪櫃嗰度雪凍佢嚟飲嘅。咁年青人係最中意噶啦，飲凍嘢係咪？但係咧就唔好擺咁多日喎，2日好啦。倒咗啲藥材落去，你都見到好乾淨啊，所以咧就唔使噶啦。2塊片糖咧，我遲啲先放，唔使咁早放。我啲片糖就係2/3，你可以放晒一整片落去嘅，冇所謂嘅。都等佢滾咗之後先放冬瓜。你滾啦，我而家落冬瓜，連埋皮落吓。片糖可以擺埋落去，等佢煲到啲冬瓜軟咗身，等佢透明，
就為之得噶啦。冬瓜變咗色噶啦，已經透明。呢個去濕水已經煲好。文令咧冇整實，仲係一條，因為咧我飲嗰陣時咧，我唔想卡住個喉嚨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